康成長。本年正值協和115週年華誕，我哋定當繼續秉承區會並肩培育東盛生命，攜手見證基督大愛嘅辦學願景，讓中華基督教會協和小學長沙灣繼續作鹽作光，邁向千載。哇！榮動啊！睇完段影音之後咧，我發現我哋協和小學長沙灣嘅同學咧，真係文武雙全啊！係啊，學校強調一身一體藝，我哋個個由細到大都好好裝備自己啦。講起一身一體藝，其中咧諗起音樂，一陣咧應該到管弦樂團出場喎。佢哋，你知唔知佢準備咗咩歌曲啊？佢哋今日會為我哋帶嚟2首嘅經典名作，第一首係比賽嘅《卡門序曲》，音樂充滿活力，表現咗鬥牛勇士英勇瀟灑嘅形象。而第2首咧係查可夫斯基嘅 E 小調第5交響曲最終章。呢首樂曲咧莊嚴雄壯，代表人類戰勝黑暗同埋逆境。呢份精神正正展現到我哋協和人嘅氣派。我哋嘅管弦樂團經常參與唔同嘅演出，仲拎過唔少獎添，掌聲有請。出嚟！你講完之後佢。點解你冇？知。你冇拉住出嚟？係啊，行唔到，個鼓擋住咗。點解冇人推介你？你揸住佢。飛雲。3級可以。開一開個閃燈嘅，其實即係之前我叫佢係，你不如借你個電話俾我，你照影啦，你借你個電話俾我啦，係，唔係前邊啊。隔離嗰個就阿星。佢都係見唔到我哋嘅。
仲有個火蛋。